OK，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攞本全攻略，我係 Brian。Hello，大家好，我係柏積士。Hello，大家好，我係阿海啊。好啊，爭一個可以開台啊，係，爭咁講。今次咁齊人嘅，點解嘅咧？喂，因為呢個我哋第8場有4歲馬香港經典一哩賽啊。Hong Kong Classic Mile 係啦，係嘛？嗯終於嚟啦！呢個4歲系列賽啊，咁既然咧咁熱鬧咧，我哋梗係咧要齊腳啦，係咪啊？嗯冇錯啦。好嗱，先同大家睇睇今次跑道 B+2，11場馬全部草地，頭場12點半，望望多寶4重4連環，第8場呢一場咧就100萬，4重彩4連環，尾場都有100萬，3T 就350萬。停賽騎師有冇？冇啊，齊腳喎，又齊腳啊！都係齊㗎啦。係啦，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先同大家睇咗頭3場先啊，咁然後咧就分析下經典一哩，我哋每人咧就揀一隻，好唔好啊？好，好，好啊，交俾你哋啊，頭場啊，好4班1000，好啊，阿海講先啊，好唔好啊？又得啫。嗱，我咧就揀一隻新馬，一隻舊馬嘅。咁咧我就會先揀咗隻8號嘅8000好運先啦。誒，又係咁啱都係8喎。嗱，先睇下佢個操練先啦。嗱，阿蔡咧呢隻新馬咧就出咗6課集啦。咁睇落去咧好似麻麻地咁樣，但係咧其實你可以見到佢今個月咧，其實你見到佢上咗從化咧，你明顯係有進步嘅。特別係見到佢麥文堅親試嗰一課集咧。其實雖然枕頭之星你見，好似彈得咗4個幾馬位，好似好勁咁樣。咁但係其實8000好運咧喺臨尾嗰刻咧，其實都有追翻上個主馬群嘅。所以我認為呢隻馬咧其實係有進步嘅。加上咧，其實呢個馬主咧係個新馬咧都會係跑1000米咧都係特別零舍好嘅。例如係8000 C 啦，或者係呢個8000財星咧，都係跑1000米都係零舍好嘅。所以今次呢隻8000好運咧，我都覺得 OK 㗎。咁而另一隻咧，我就揀14號嘅萬里雲。呢隻咧就搏搏下嘅啫，純粹係因為佢上一場嘅佢係對住1200米嘅賽事啦，咁面對住大愛無疆、嘉應勇士嗰班咧，其實輸都係輸3個零馬位咁樣。咁今次咧有個1200米嘅級數咧落翻嚟1000米可能會好少少嘅，加上咧我就覺得今次孭住個118磅咧咁輕磅咧，你面對住其他都係孭住127磅啊嗰啲對手嘅話咧，呢隻馬都有啲機會賺翻啲級數嘅。所以就不如睇下，所以就會揀咗呢2隻馬啦。哇，8同埋14冇錯，都應該有得分下喎。有，一定有賠率啦。咁啊，柏哥你點啊？喂，嗱，我就揀一隻相當令人失望嘅馬，其中一隻展鴻威啊！啊，呢隻馬真係我諗好多人都好失望，包括仲未我自己。開齋喎。係啊，包括我自己在內啊。嗱，上一次麥道朗咧，我都唔知點解跑包尾喎，心律不正啊，咁啊。今次隻馬心律不正咯，係啦，隻馬心律不正個人。買咗幾多應該心律不正嘅。係啊，嗱咁就嗱今次換布文，咁啊略做翻功夫。始終呢個路程一定有4次上命嘅，咁啊希望佢入到3甲啦。好V 我都唔敢講噶啦。係。另外新馬智力之城，好簡單講一講。咁啊早熟血統試習好，潘頓近2課都摸住操嘅嚇，咁啊應該有啲睇頭噶啦。 8000嗰件衫話，即係啲新馬嚟得快，呢件衫其實要嚟得快都好快。係，不過上一隻咧好似喺偉達度啊爭咁啲，而家轉希斯啦，睇下應該係又點先。希斯嚟噶嘛呢個係咪？啊。好咁啊，總結下啦，頭場咧就要咗1號展鴻威、3號智力之城，另外8號啊8000財星8000好運，係同埋14號嘅萬里雲，兩熱兩冷啊。係。第2場啦，5班12啊，柏哥你要咩啊呢場？嗱，我就揀咗一隻線路光華先。嗱，呢隻馬咧就一向都係快放嘅。嗱，今次咧戴翻個眼罩，咁啊用阿黃志宏，基本上個用意相當明顯㗎啦，一定係上前㗎啦。方係啦，方，因為上次咧就阿布文哥將馬捉咗喺後邊，都踩出隻掌添。係啦唉。咁啊加眼罩添啊，今次係今次加眼罩用翻黃志宏，咁一定係放啦。另外一隻發光發亮，上次真係放啦，初跑線路都放，咁啊直路咧，咁啊梗係腳軟噶啦。嗱，今次咧操練係備戰相當積極㗎呢隻馬，以呢個馬房嚟計咧，我都好少見佢操得咁好啊。嗱，今次換巴道一定會有啲好啲流放，嗱，希望有啲賠率咧。咁啊更加抵玩嗱，我好欣賞韓哥㗎。係喂，上季40分上名，
跑咗1、2、3、4、5，杜偉咪花蘇5場攞咗28分，減咗12分，跑5場，係好嘢！唉，真係好啊！嗱，52啊，55同11啊揀咗啦。阿海你要咩咧？嗱，我啊揀翻啲行貨少少噶啦，3號嘅艾比奧先啦。呢隻上場大家咧，如果有買嘅話咧，都應該輸到一碌一篤噶啦。因為咧呢隻馬咧喺奧爾文跨下咧，竟然可以塞足半條直路嘅，但係咧佢臨尾嗰下咧末段追上嚟嗰下，亦都十分之犀利嘅，亦都係全場最快末段時間22秒98，大家要留意下呢個時間。其實反而你話凌風傲雪啊同埋盛世威風嗰場嘅頭2馬咧，都唔夠佢快嘅。咁你今次咧換咗邊個？換咗布文喎。哎呀，係啦咁真係好定唔好咧？我覺得係好嘅，因為咧佢不嬲騎後上馬都好少少啦。加上其實大家要留意下呢個組合咧，徐雨石搭布文其實咧係合作咗6次啦，有1 win 3 Q 一個第4，輸嗰隻咧都係因為流鼻血嘅啫。所以咧大家都要留意下今次呢個組合騎呢隻艾比奧都有啲機會嘅，應該係要保重噶啦。好，另外一隻要埋邊隻啊？要埋隻銳一啦，因為銳一咧其實貴福特咧轉咗貴福特之後咧，明顯咧就係穩定咗好多嘅。咁咧上場咧一縮落去1200米爆一段就已經去拎到個入 Q 噶啦，只不過係輸咗俾魅力星嘅啫。咁但係你論嗰場表現嚟講咧，一定係好好嘅，因為佢嗰場都係受困咗嘅。田雞嘅跑法就係不嬲都係少少，我覺得有少少即係唔係咁好嘅。咁今次咧又係執咗2檔啦，我希望就好翻少少咁樣咯。咁又係田雞咁點啊？即係攞位上次咧有少少唔夠精明啦嚇。冇錯，今次希望將功補過啦，係啦。7 win 啊！佢哋合作今季，大佬佔咗田山1/3頭馬啊！係合作愉快嘅啲 pair 嚇，咁啊。係嘅，呢隻要保重啦，係嘛？好，咁啊，所以第2場5班1200，我哋要咗3號嘅艾比奧5、線路光華7、銳一11、發光發亮。好啦，第3場啦，哇，好簡單喎呢場。1班1000，不過事先聲明，唔好揀4隻都中唔到 Q 啊！嗱，我哋而家希望可以中到嗱，講明實俾人咩㗎？好啊，嚟啊，點啊？阿柏哥先啊，簡單啲啊呢場。嗱咁啊，一放一追啦。嗱，放就飛翱翔啦。呢隻馬咧就係同我自己有少少緣分嘅，因為佢之前咧爆冷我都有中過呢隻馬。嗱，今次馬少少，咁啊艾少禮嚇，希望可以做翻出好戲啦，係嘛？搶出嚟跑就得㗎啦，咁輕磅係嘛？咁另外手機標靶咧都幾夾布文嘅，同埋佢始終個級數比較高啲。嗱，今次排個檔靚咧，應該可以咬住喺3、4位跑。好啊，揀咗2隻先啦。阿海到你啊，執翻2隻啊。我又係執翻啲冷少少嘅。咁啊，先揀咗隻延遲報名嘅好有心得先嘅。呢隻馬大家都可能會心諗，點解會揀呢隻嘅咧？可能大家都覺得佢上季今季其實頭3場咧已經用晒㗎啦。咁但係不過咧，我覺得佢仲有一滴喺度嘅。我覺得希斯就想呢場咧揸埋嗰一滴佢。哇！真係咁講嘅。咁點解咁講咧？因為你可以見到佢上場其實距離咧上場只不過隔咗7日啦，上場同嘉應高升鬥喎。咁鬥完之後咧，竟然翻咗嚟對比你呢場，仲可以重多7磅，即係證明咧，其實體力上咧應該都冇用得幾多嘅，即係咁樣。咁咧今場咧就雖然要孭住個135磅啦，但係佢1200磅大馬，我又覺得唔使咁驚嘅。咁而再加上其實你可以見到佢咧，其實1400米咧其實跑落去又唔算話特別差。咁咧前仗咧其實310場次咧，其實咧佢都熬到個第5翻嚟嘅。咁嗰場咧其實武林密碼都放到20秒89，嗰個係快時間嚟嘅。我覺得其實佢熬到呢個第5位咧都算係第5名，都算係咁樣噶啦。咁而再加上其實大家冇要記住就係佢嘅前季咧，其實係試過入 Q 嘅呢個路程，只不過係以短馬頭位輸咗俾潮州精神嘅啫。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1400米嚟講咧，其實應該都夠嘅。好，仲有一隻係啦，個位你。咁啊揀埋隻健康愉快啦，今次係睇中佢個磅咁大咁上下嘅啫，因為你見佢近仗咧都係孭住個131啊128咁樣，今次咧122減多你2磅周俊樂，咁我覺得應該都有翻啲機會，同埋今季咧明顯見到呢隻9歲馬竟然有翻啲進步，識追喎，呢個真係覺得好神奇嘅。咁雖然你話263場次嗰場咧，你話佢跑第6啦，同埋嗰場都係一群馬咁追啦，但係你可以明顯見到佢竟然可以跑到全場最快末段22秒4喎，
我覺得真係好神奇嘅。所以今次你話咦咩？如果120磅，我覺得有啲機會嘅。好，頭先講笑嘅啫，其實小馬唔代表易倒咗嘅，係啊，係有陣即時會係咩都可以發生啊！係有陣時會有啲驚喜嘅，即係嗰6隻馬咧，個馬主係有獎金嘅，係但係唔代表你買誒會有彩金㗎，所以大家咧就參考下嘅啫。好啊，第3場咧，一班1,400，我哋揀咗1號手機標靶，2號好有心得，5號健康愉快，6號飛鷹翱翔嘅。咁啊，唔好包條3-4Q 我當贏㗎啦，我哋。好啊，嚟啦！經典一理啊！哇，亂到乜咁樣啊！係嗱，我哋咧就喺呢個階段，一人揀一隻我哋自己中意嘅馬啦，好唔好啊？咁啊，因為呢場馬咧，我俾3個 quota 你都未必仲 win 嘅，真係好老實咁樣，好亂啊！因為都比較混亂，同埋嗰個排檔形勢咧，可能會對一啲實力馬有啲影響。好啊，好啊！嗱，我哋首先有請即時，麻煩你啊，整隻馬嚟先。咁我就揀咗晒冷嘅。係晒冷，除咗嚟香港咧，大部分時間冇邊都有批嘅。咁咧落敗嗰2場，一場咧全城望空嘅，一場心律不正。其實扣嘅呢2場咧，呢隻係未甩過3甲嘅，好準好準。同埋今次咧排檔靚，咁啊換巴道咧，即係巴道再跑呢隻馬咧，上次1,400跑過咧，佢夠膽上1,600咧，排個檔咁靚咧。可以咬住靚位跑嘅呢隻馬，係好咁啊！阿海，你揀咗邊隻？我揀翻啲普通啲嘅啦，揀隻2號嘅小鳥天堂先啦。因為呢隻馬咧，其實雖然佢未跑過1,600米，但係其實你可以見翻佢個父母兩線咧，其實咧跑1里都係啱路程嘅。特別係呢個嘅母線啦，其實佢個其後，因為佢啲子子咧，其實都有贏過1,500米或者係1,600米以上嘅。所以咧，我就覺得小鳥天堂今次有個6檔喺手咧，相比起其他嗰啲瑞盛人生啊、白鹿金剛嗰啲孭住個10檔開外嗰啲檔位咧，今次佢抽咗個6檔，咁何澤堯又幾重視佢，臨尾嗰2課咧都係佢快跳嘅，咁我就會揀翻呢隻小鳥天堂先。好啊，嗱，其實呢場馬咧，步速主宰喺咩馬度啊？天星啊，係咪？同埋翠紅。嗱，我哋咧就揾咗阿艾少禮，就問下佢嘅喎。阿海佢講咩啊？隻馬會唔會放今次？其實佢話都要睇翻個檔位而定，即係都要未定嘅。我覺得，因為我哋禮拜3晚問佢噶嘛。冇錯啦。咁啊，今場佢又轉嗰啲配備啊，咁啊，你覺得會唔會走啊？我覺得有機會留翻少少都未定，因為咧，其實你見佢試閘咧，其實佢反而係留後咗，佢冇話用嗰個一貫嘅放頭或者係跟前嘅前速嚟去試嘅。咁咧，所以我就覺得佢今次仲要換埋個，即係唔要呢個眼罩，換咗呢個羊毛面箍咧，都有少少轉機嘅喎。OK 嚇，咁啊咪後有冇爆啲料俾你聽啊？冇啊？咁啊大家要留意下我哋嘅文匯馬經啦。好啊，係啦，我哋咧有個專訪嘅嚇，咁啊有個特輯啊，大家禮拜日買份報紙啊，記得。嗱咁我咧就搏下天星啊，因為其實上鋪咧，我覺得嗱你見佢落嗰啲飛啊，大佬啊真係谷行料㗎啦。喂，但係咧佢翻到嚟可以彈得嗰隻綠野飛馳3個馬位，我覺得贏個姿態有啲誇張嘅啫。咁啊做嘅時間都好靚嘅，1分20個3。今次又係1,600嘅，咁放人星跑啲放頭馬都擅長嘅，咁睇下佢可唔可以叫做蟬聯呢一場賽事啦我驚呢一場俾佢撳咗個慢皮繩其實都好睇廖康明其實廖康明話事呢場馬係始終馬房有4隻馬出咧，嗰個步速咧就佢比較容易啲去處理嘅。咁跟住攞咗2隻放頭係佢嘅都sorry 嗰隻翠紅又係佢放嘅，咁搞唔搞天星咧咁啊，即係呢場，所以好難倒啊，好複雜啊，我哋叫做每人揀一隻俾大家參考下啦白鹿都冇揀啊，幾夠薑嘅啫，真係好啊！咁今次嘅心水同埋分析咧，俾晒大家啦，咁大家好運咯喎OK 好，大家最緊要贏多啲，冇錯啦，好，拜拜。拜拜。拜。